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越講越健康，我係 Doctor Wu。咁喺節目開始之前呢，就想問下大家一個可能會有啲尷尬，但係亦都會困擾到自己嘅問題，就係大家有冇屙夜尿嘅問題呢？可能你會覺得啊，我明明臨瞓之前都冇飲水，點解半夜都仲係要起身屙尿嘅呢？咁好多人呢會以為夜尿就一定係等於腎虧或者你有前列腺肥大嘅問題。咁但係其實咧，如果你檢查過冇乜病理上嘅問題嘅話咧，元兇好可能係你個視交叉上核，即係上集講過嘅生理時鐘總司令咧，仲未對準時間啦。咁因為咧呢個生理時鐘嘅總司令啦，如果佢唔知道而家應該夜晚你應該要瞓覺嘅話咧，咁佢就冇指令話俾個腎聽啊，要收工啦，唔使再排尿啦，咁樣啦。咁夜尿啦就可以分為三大類啦。第一類咧就係尿量比較少，但係次數好多。咁通常咧呢個就係一個結構嘅問題，就係例如好似男士前列腺肥大，咁女士咧就係膀胱過度活躍。咁第二類咧就係你尿量好多，次數亦都好多。咁應該咧呢個就係全身比較系統性上嘅問題啦。例如就話你有糖尿病、有心臟衰竭、有水腫回流嘅問題。或者你係食緊一啲利尿藥。咁第三個咧就係今集嘅重點啦，就係生理時鐘總司令視交叉上核，英文簡稱就係 SCN 啦，就唔同步啦。咁生理時鐘呢個總司令咧就喺大腦啦，喺我哋眼嘅後邊，負責咧去辨別而家究竟係日頭定係夜晚，用嚟分配全身要做啲乜嘢任務。如果你想知道多啲咧，就可以聽翻我上一集第32集生理節律與荷爾蒙呢一集。咁我哋呢個生理時鐘總司令咧就好簡單嘅啫，分辨日頭就有光嘅時候，夜晚就冇光嘅時候。咁所以咧有光嘅時候就會叫大家起身開工啦，到夜晚就話大家收工可以休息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嘅總司令接收到錯誤嘅信號，可能夜晚望到好多光，就以為佢係日頭，咁就會搞到佢嘅指令會亂晒啦。咁講到排尿咧，我哋就一定要首先識呢一個荷爾蒙，就叫做抗利尿激素 （antidiuretic hormone，ADH）。咁佢哋咧就係我哋體內嘅慳水主任，佢係直屬生理時鐘嘅總司令啦。佢主要嘅功能咧就係減少尿液產生，所以我哋簡稱可以叫佢做慳水主任啦。咁呢個慳水主任係會幾時出嚟開工嘅咧？主要咧係喺呢四個情況會出動。第一樣就係個血太濃啦，當我哋食得太鹹或者飲唔夠水，啲血入邊太濃咧，佢就會出嚟稀釋血液啦。第二個就係血壓低，當我哋唔夠血，啲血壓跌嘅時候咧，佢出嚟鎖住啲水分，幫我哋升翻個血壓去救命。咁另外就係當我哋身體唔舒服嘅時候，譬如話我哋劇痛或者想嘔嘅時候咧，佢都會出嚟控制住個體液。咁第四點咧就係最重要啦，就係生理節律有關睡眠時間嘅時候啦。咁就算我哋平時冇以上嗰三個血太濃、血壓低同埋身體唔舒服呢個情況啦，咁只要我哋熄燈，身體準備好去瞓覺嘅時候咧，生理時鐘總司令咧就會派佢出嚟返夜班噶啦。咁點解咧？咁佢咧就可以肯定我哋咧連續瞓覺嘅時候8個鐘咧都唔使起身出嚟排尿啦。咁呢一個慳水主任咧，除咗叫做抗利尿激素 ADH 之外咧，佢仲有另外一個名，就係叫做血管加壓素 vasopressin。咁好有趣嘅個冷知識咧，就係呢位慳水主任咧喺男士嘅大腦入邊咧，仲係一種中性荷爾蒙。咁佢嘅功能咧就好似喺女士身體入邊嘅催產素 oxytocin 咁，佢哋負責建立感情連結同埋保護欲嘅。咁大家可想而知咧，呢個慳水主任係對於我哋屙唔屙夜尿咧係非常之重要啦。因為當我哋瞓覺環境變暗嘅時候，生理時鐘總司令咧就確認咗，而家係夜晚啦，瞓覺嘅時候，咁佢先至會落令咧，叫個大腦去釋放呢個慳水主任出嚟，然後叫個腎吸翻啲水入身體啦，keep 住支水啦，而家唔使排尿，將尿液濃縮，咁令到我哋嘅尿產量咧跌到最低。好啦，咁問題嚟啦，如果你本身係冇第一節所提及嘅一啲病理原因，咁點解你都可能需要夜晚屙幾次夜尿呢？咁好有可能就係我哋有碌電話上癮呢個問題啦。
咁早幾集我都講過啦，碌電話究竟對我哋嘅身體同埋睡眠有幾咁影響啦。咁當我哋半夜喺度碌電話，啲藍光直射入眼，咁我哋嘅生理時鐘總司令呢，見到咁多藍光呢，佢就會覺得，咦，咁光嘅，而家應該係日頭嚟嘅喎。咁佢呢，就唔會發出一個指令，就話叫呢個慳水主任開工啦。佢就會當咗而家好似日頭咁，個腎呢就好似日頭平時咁樣排尿啦。咁所以好多時唔係因為你飲得太多水，而係因為我哋個總司令冇對翻準日夜時候嘅作息時間，咁搞到我哋咧就冇咗慳水，將尿液濃縮、減尿產量呢一個指令啦。咁去夜尿同埋睡眠咧，仲有一個惡性循環喎，因為好多時可能你起身去夜尿啦，可能未有咁快瞓得着咧，就可能順手又會拎個電話出嚟碌碌，去尋求呢個多巴胺刺激。咁點知呢個電話呢個藍光咧又會再次撳住呢個慳水主任出嚟啦，咁就變咗你一陣瞓着咗，可能又會再需要屙尿啦。咁另外就係你身體都會有一個錯覺啦，就係半夜起身去完廁所，咁你又再開翻燈去睇電話，咁令到個總司令咧又以為，咦，又日出嘅又開工啦，咁就變咗又瞓唔着啦。我先至可以改善夜尿呢個問題呢？咁我就有幾招可以介紹俾大家啦。主要咧都係圍繞住可以準備自己去睡眠，等呢個生理時鐘總司令知道而家係瞓覺嘅時候。因為我覺得而家除咗我哋係會碌電話呢個問題之外咧，其實我哋平日嘅生活節奏太過急促啦，翻工啊，同埋人生方面咧都有太多嘢做，有時候個腦唔識停咧，就算唔玩電話，你都可能仲未準備好瞓覺嘅時候，都可能瞓得唔好。咁就第一樣啦，當然係光線管理啦。睡前至少半個鐘，如果可以就1個鐘以上去避開藍光，即係唔好玩電話啦。咁因為咧，我哋主要係要話俾總司令聽，我哋而家係準備瞓覺，冇藍光，咁佢先至咧明白到要派呢個慳水主任出嚟幫我哋減少尿量。咁另外就係你都要自我檢測一下啦，睇下自己嘅尿量同埋次數，平日係點樣樣嘅。例如你尿量多嘅話，咁通常就係因為呢個生理時鐘、荷爾蒙或者內科或者糖尿嘅問題。如果係尿量少，但係要屙好多次，好似屙唔清咁樣咧，咁可能就係傾向你有膀胱敏感或者前列腺結構嘅問題。咁呢啲咧，可能就要去睇醫生先會解決得到啦。咁另外咧就係瞓前啦，除咗係光線管理唔好睇電話之外咧，你仲可以做一啲放鬆自己嘅一啲動作啦，例如喺床入邊輕輕拉筋，用4-7-8嘅呼吸法，或者透過冥想去將個思緒冷靜落嚟。咁話俾個身體聽，而家我唔需要做嘢，係準備瞓覺休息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啲譬如話咖啡因啊、酒精運動等等啦。如果咖啡因嘅話，你下晝2點之後就盡量唔好飲啦，就唔好俾個大腦過度活躍啦。咁另外就係酒精啦，有啲人可能會以為飲咗酒會好瞓啲，但係其實咧佢係會影響個睡眠質素嘅，會令到個睡眠斷斷續續，嗯，就會減少呢個深層睡眠嘅，所以都係減少飲酒啦。另外就係運動啦，你瞓覺之前千祈唔好做劇烈運動，因為咁樣嘅話就會令到個身體更加興奮，就更加難入睡。改善睡眠咧，唔單止係可以減少到夜尿嘅問題啦，仲可以帶嚟身體有好多好處嘅。如果你想徹底啲去改善你嘅睡眠咧，我建議你可以聽翻第14同埋第15集，咁嗰度咧就有最詳細嘅解釋同埋攻略。咁另外咧，我之前咧都準備咗一啲 PDF 啦，可以下載嘅，咁就係有一個睡眠衛生檢查表，同埋睡前30分鐘清單。咁喺資訊欄咧就會有連結可以下載嘅，就喺我呢個 Doctor Wu 健康秘笈入邊，咁就可以等大家貼喺床頭啦，提醒自己瞓覺之前去做啲乜嘢啦。咁另外咧就係今晚咧希望挑戰下，大家就試下唔好帶電話入房瞓覺，俾我哋生理時鐘嘅總司令同慳水主任咧出嚟，可以幫你減少夜尿，咁等你瞓都瞓得好啲啦，唔使中斷睡眠啦。多謝收聽越講越健康，我係 Doctor Wu，我哋下集再見。